今次要介紹呢間酒店呢，就位於上野魚圖町站，步行2分鐘就到㗎啦。呢度出咗閘之後呢，就即刻已經見到嗰間酒店㗎啦，行幾步就到啦。個 reception 呢，就應該喺2樓嘅，咁呢度呢，就有成10幾層樓㗎。嗱，呢度都有講啦，1樓即係頭先地下就係 cafe 啦，2樓就前台，跟住上到19樓都係客房嚟嘅。咁呢間酒店呢，網友就話朝頭早呢搭 lift 好大鑊，等10分鐘。咁應該 check in 之後呢，記得喺呢度攞翻啲牙膏牙刷啊，嗰啲 amenities 咧。咁有想飲咖啡嘅朋友呢，喺 reception 後面呢，就已經係有嗰個飲品架機嘅。And this ticket is your breakfast ticket. And the ground floor, the left side of entrance, there's a coffee. 聽朝早餐就呢度啦，佢話係7點鐘至9點半。咁咧，我哋今日晏晝放低咗嗰啲行李，咁佢就話咧，佢已經拎咗上去噶啦。咁所以我哋直接上去就 OK 啦。15樓啊。OK， 我哋1507，咁我行呢邊啦。呢度 ，OK， 一入嚟查翻張卡先。哇，好焗啊間房！我哋咧揀咗係2張床啦。咁咧又唔算話好細嘅，係咪？跟住咧呢個有空氣清新機啦、電視機啦。跟住呢邊有2支水俾你，唔知聽日會唔會 refill 咧？跟住呢度就有啲杯啊，咁下面呢就有個雪櫃嘅 ，check 下個雪櫃凍唔凍先。少少凍，微凍。開勁冷氣先掂喎。2張床分開，跟住呢度自己校嗰個咩啦，嗰個冷氣啦。咁呢，出邊呢邊係窗嚟嘅。咁咯，呢度望落街，聽日再睇下。咁洗手間呢，標準啦，有嗰個免治馬桶啦。咁跟住呢個就係嗰個沖涼缸 shower 嗰度。咁嗰啲洗頭水、護髮素、shower gel 嗰啲有齊噶啦，其實同尋日嗰啲 Toko In 差不多咯，好似大的咁多多。咁跟住咧，佢玄關呢個位咧，就有2對拖鞋啦，跟住有個 shelf 嚟放嘢咯，好細嘅呢度。咁呢個燈掣位啫喎，我插頭位就兩邊床頭都有插頭位嘅。咁有 USB 位啦，兩邊都係，好公平。你見到 Sky Tower 係咪啊？去睇下。今朝早咧，而家8點55分，我哋試下等 lift 要等幾耐。個店員同我講呢，佢話要等20分鐘喎，飲品同食物，唔誇張嘅。呢個呢就係早餐嘅 menu 啊。咁呢，佢係話去到10點，最遲入座嘅時間就9點半。咁咧你呢度揀5種揀1種食物啦。嗌完嘢食之後呢，應該唔使10分鐘就嚟咗飲品啦。不過食物要等幾耐真係唔知喎。佢啲嘢呢放得好骨子喎。呢個係沙律，即係做爭個多士。我哋應該足足等咗20分鐘有多咧，先嚟齊晒啲食物。但係我呢個聞落幾香喎，佢應該係沙律醬溝嗰個粟米多士。然後嗰個toast 咧裏邊咧都仲有吞拿魚醬。第2朝咧，我哋8點幾就落到嚟，咁就冇乜人。呢個 pancake 等得最耐，不過好香喎。
為尋日咧有好多係唔係住喺酒店嘅客咧都過嚟食早餐喎，咁佢都幾抵嘅。其實你睇下咧佢可能780 yen 到，再加杯飲品都唔使1000 yen。特別推介咧係佢嗰個炭燒咖啡有得好飲，咁佢晏晝下午茶餐都有喎。呢間咖啡館嘅咖啡咧好高質，咁佢其實佢開到夜晚10點鐘添啊！有興趣可以嚟下。咁酒店一出嚟樓下咧就有間按摩鋪啦，咁跟住到你咧再行前少少咧有間食餃子㗎，咁不過開到10點啫喎，都唔係話好夜啫喎。OK， 咁跟住咧。嗱，真係啊！前面就車站㗎啦，超級近。跟住呢，不過我哋依家呢過嚟買雪糕，呢個位呢就已經有間 Family Mart 㗎啦。雪糕櫃呢，睇下先嚇，唔係啊，買得咁少，都好少雪糕啫喎。呢個 Häagen-Dazs 呢，佢限量版呢個 Vanilla 新地啦。Godiva 呢個係朱古力嘅Frappe 啊。都好少啫喎，我去第二間喎。嗱，頭先嗰間 Family Mart 太細唔緊要，我相信呢間近住車站會大啲嘅。好 ，OK， 睇啲雪糕先。哦，OK。喂，呢個咧好似係新嘅喎，你睇下呢個係提子味嘅雪糕啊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呢個好味。咁如果唔中意咧，呢個係十勝紅豆煉乳刨冰。好啦，我要呢個。總括嚟講咧，呢間酒店嘅好處咧係佢地理位置非常之好，早餐都好食，間房都係乾淨企理嘅。但係唔好處咧就係間房個冷氣唔夠涼，同埋咧個 lift 有時要等好耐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